嚟到維園年宵。見到 Free Boy 啦，我覺得好靚仔啊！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。我呢之前呢就係呢去維園見過 Free Boy， 不過呢途中呢就發生咗少少意外，即刻去片啦。嚟到維園年宵，而家就揾 Free Boy 啦。我呢入嚟呢問啲保安呢，佢話要我睇水牌，你揾到啦 Free Boy。Hello， 今日阿鐘唔喺度嘅。係啊，佢今日有嘢做，晏少少3、4點。哦，咁可唔可以等佢？如果係？好啊，你一陣間再兜嗰邊翻嚟。啊，好啊，好啊。頭先呢係見到 Free Boy， 不過仲爭一個。佢話遲啲到，所以就去咗附近嗰啲長凳嗰度坐一坐先。可能唔知嗰度好熱，我頭先仲着住件褸添。見到阿鐘啊，仲喺度同我哋傾緊偈。頭先有啲唔舒服，所以就有人叫我白車，不過好彩我冇上湯，就快叫佢哋咯。嗰陣都好靚，宇宙。Hello， 你揾到啦？即係我哋嗰個係咪啊？你好啊！多謝你，你我哋一齊嘅。我哋呢個好，一齊影咧。你見到 Free Boy 啦，我撞到兩粒俾你啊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真係覺得好靚仔啊！多謝。知你香港要加油啊！阿鐘整啲要啲，佢就越嚟越靚仔，香港都越嚟越靚仔。好，俾個心想事成你啊！你買嘅話，你可能你慢慢睇啊，你同佢哋辛苦你啦。我覺得咧，呢幾個嘅宇宙咧都幾靚，我覺得設計都唔錯，有中意個貴狗添。不過咧，我最後咧都揀咗呢個嘅粉紅色嘅宇宙。終於就離開咗維園啦，而家咧就係緊一路翻屋企啦。因為中意我今日嘅去探 Free Boy。